個粉紅色。哎呀，呢個又係男仔。點解有好少女仔嘅？哇！個殼殼點啊？個殼唔要。Good job！細佬海鮮大王 Mussel King。哇！咁叻啊！2歲識得自己剝青口食。呢日太埋，呢日生開唔到一日。我個開大啲咯。Big one。Look, who wants to eat 我 this? 識得分呢啲皮， Who wants to eat 葱唔食 this? 得。This is for a boy. 你可以食㗎。哇！自己擘開佢。係咪我想你影我？ Good job！我想哇！唔好食啊！我。就係俾你食晒，我都要食啦。晴晴你啊，食啊！食雞髀啊，細佬。嗱，揸住雞髀。好實啊！呢個。如果唔得，我幫你。都係好多。 Doesn't 呢 matter. 度好多肉，你攞個開咗嘅咧，開到喎。好多沙，好多大沙沙。我俾雞髀佢唔食啊，佢繼續食青口。Mussel Omega 3 it's very good for you。嗰個 gummy bear 嘅係係啊。啊，Omega 3。哇！我都要食啦，食晒俾你。